整咗一間屋仔俾啲貓仔住，咁啊收到線索咧，哈哈，就有啲貓喺呢度。不過我係唔會透露呢度邊度嚟嘅，咁所以咧，嗰塊天氣凍，知道天氣凍啊，整啲屋俾啲貓仔住下啦。唉，但係我要 access 嘅地方同呢度好似仲有少少距離，係咯，咁是但啦，盡做啦，盡做 ，go go go！ 哇，好好㗎，擋到水㗎，落雨都唔會射到入去㗎。跟住入邊又疏咗窿嘅，係啦。即使水浸咧，都會排翻啲水出去。哇！點入我成日結界咁。唉，諗下計先。揾到一個地方擺喺度啦，咁就墊高咗啦，有科水啦，跟住用咗啲紮帶紮住啲植物。咁佢入去嘅時候咧，隻貓可以入嚟呢度，然之後喺度瞓。濕咗水咧，佢就會有啲窿喺入邊科翻啲水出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位低調，所以我都幾中意。